喺節目開始之前呢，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撳埋個鐘仔，咁一有新片呢，就會通知大家噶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部 Mavic Air 2啦，同埋部 Mavic 2 Pro 嘅，咁睇下喺影相啊、拍片啊、機身大小啊各方面嘅參數下呢，睇下邊部好啲。咁我哋當然都會出去實拍啦，就唔係話淨係講 spec 咁簡單嘅。咁飛之前呢，我哋係對比下機身啊各樣嘢先啦。首先講下呢個機袋先啦，一如就 Air 系列嘅傳統啦，係相當靚嘅佢嘅機袋，包括就係舊嗰一代嘅 Mavic Air 啦，個機袋都好靚啦，我冇喺手啦，因為賣咗啦嗰部。呢一個 Mavic Air 2嗰個機袋都好靚，咁除咗靚之外呢，仲可以擺晒所有嘢落去添，包括部機啊嗰啲 filter 啊，3粒電擺晒落去啊，咁就可以擺埋嗰個火牛叉機嗰啲線都擺埋落去都夠位嘅喎。咁 Mavic 2 Pro 嗰個機袋呢，就真係強差人意啦，個樣又真係有啲樣衰嘅，所以你見我都唔會攞出去啦，就咁擺入我個相機袋就算啦。好啦，咁到個控制器啦。控制器嚟講呢，我覺得今次 Mavic Air 2個 design 咧真係好好喎。咁佢而家個控呢，電話呢就夾喺上邊嘅，咁同埋有個彈弓喺度啦。你只需要掹出少少咁就可以夾好部電話，夾得好實啦。咁條線呢都係喺下邊呢個位度駁上嚟部電話呢度啦，十分之方便。咁嗰個控制桿呢都擺咗喺下邊啦。整體感覺呢其實就唔錯嘅，但係呢對比起個 size 之下呢，你會見到啦，Mavic Air 嗰個控制器呢係大過 Mavic 2嗰個控制器好多嘅。咁同埋呢，佢就冇咗呢一啲咁嘅參數啦，即係其實 Mavic Air 1都係冇咗呢啲參數嘅，咁就係呢度爭少少咯。咁你話邊個控制器好啲呢？我好中意佢呢個設計，因為夾喺上邊，唔使話下下都咁樣開出嚟，然後再套個電話落去，其實係好麻煩嘅事嚟嘅。咁所以呢，呢一方面呢 Mavic 2 Pro 個控差少少。咁但係咧 size 方面咧，同埋有參數喺度顯示咧，其實就好好多嘅。咁所以控制器呢方面咧打和嘅。我哋又睇下個機身啦。咁好明顯就 Mavic Air 2咧係細過 Mavic 2 Pro 好多嘅。Pro 又好 Zoom 又好啦。咁就揸上手咧都好明顯就 Air 咧差唔多輕咗一半嘅。數字上 Air 2咧就570 gram 啦。咁2 Pro 嘅話咧就係905 gram 嘅，所以接近一半嘅重量嘅，咁鬥上手就真係爭遠嘅。咁呢個重量同埋呢個 size 咧真係好吃香嘅，攞去行山又好啦，攞去旅行都好啦，真係方便好多啦。咁另外啦，價錢方面啦，Mavic Air 2嘅 combo 咧，即係一機3電嘅套裝咧，有埋晒所有嘢啦，都係7699港紙啫。呢個係官方標價啦 ，SRP 啦。Mavic 2 Pro 嘅話 ，Pro 我唔講 Zoom 啦，咁因為冇用過 Zoom 嚇。咁個價錢就係11699再加2949嘅，因為個 kit 就分開賣啦嚇，14648嚇，咁就差唔多一個 double 嘅。咁所以咧重量啊大小方面咧，Mavic Air 2就好啲啦。咁另外就價錢方面又好啲啦。咁當然就唔同嘢啦。咁不過價錢嘅嘢梗係越低越好㗎啦。咁 Mavic Air 2除咗價錢方面低啲之外咧，佢最正就係包埋呢一 set ND filter 嘅 kit set。咁佢入邊有啲咩 ND filter 咧，真係好正。有ND 16、ND 64，然後仲有 ND 256。咁當然就用得最多應該都係16或者64㗎啦。咁拍片啊又好需要用 ND 嘅，因為佢冇得收光圈啊嘛。咁如果 Mavic 2 Pro 嘅話咧，就要另外再買一 set filter 啦。呢度都唔平㗎，起碼成千幾蚊㗎啦。咁頭先又講完機袋啊、size 啊、重量方面咧，我哋而家就攞出去試下啦。今日好好天啦，最適合就放飛啦。咁我哋就而家嚟試下部 Mavic Air 2啦。咁喺正式放飛之前呢，我哋要先做個定點嘅畫質測試嘅。咁喺同一個位置睇下兩部機嗰個畫質係點樣啦。咁你見到我隔離有支腳架啦，就唔係上相機用嘅，係咁樣用嘅。咁我哋先喺呢個位度影一個構圖做對比啦。咁就有光有暗啦，質質地光咁都唔錯嘅。咁而家呢，就係將部相機挑 up 10度啦，然後呢個 ISO 100啦。咁然後就個快門就1/284嘅。咁White Balance 手動 set 去做5500，咁就乜 filter 都唔落。咁我哋而家影咗先。
我哋睇睇張相先啦，咁日光日白影呢就冇乜問題噶啦。咁佢有一個係4800萬像嘅模式，轉過去影嘅話呢，咁張相當堂大咗好多啊，咁啲 detail 亦都多好多啊。框嚟嘅啫，OK，咁就呢塊 ND16啦，一樣咁樣試落去轉一轉，好，搞掂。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個海面上飛一次啦，咁就盡量保持翻同一條航線嚟做一個 compare 啦。咁啊高度大概喺50米度嘅啫。咁拍片方面，佢最高拍到4K 60格啦。佢雖然冇 D-Lock 啊，咁但係都有個 D scene line 可以校到最淡，然後方便我哋翻去做一啲後期嘅調色啦。佢亦都有個 HDR Movie 嘅模式啦，佢係將啲高光位撳到最低啦，然後亦都將啲暗位咧推到最光喎，咁令到個畫面咧亦都好飽滿嘅。咁呢啲係適合新手用多啲嘅。咁佢個 Active Check 嗰個功能咧亦都好方便喎，咁只需要喺個畫面上面拉一拉咧，咁就用得㗎啦。咁飛下飛下咧，都日落啦。咁當然要影下啲日落 Magic Hour 嘅相啦。咁唔知大家對呢部機嘅表現又覺得點呢？咁最後就試埋嗰個低光表現嘅效果啦。咁夜晚我哋就唔會放飛嘅，所以咧就喺一個固定嘅腳架上面做一個對比咯。ISO 400同埋 ISO 800嘅 noise 咧都可以話係接受範圍之內嘅。咁我哋陣間又對比埋 Mavic 2 Pro 啦。咁出去放完飛啦，咁我哋翻嚟講講兩部機有啲咩唔同啦。先講講部相機啦，相機就明顯地就 Mavic 2 Pro 始終都會好啲噶啦，始終佢有1寸 sensor 啦，同埋個 ISO 可以高啲啦。咁另外就有光圈可以校啦。另外最大分別咧就係個 app 啦，因為 Mavic Air 2咧個 app 咧就用咗 DJI 5嘅，咁Mavic 2 Pro 咧都仲係用翻舊嘅 DJI Go 4嘅。咁兩者方面有咩唔同呢？ DJI Go 4嘅話咧個界面就相對地複雜少少啦，但係亦都多嘢校啲嘅，同埋就會精準啲嘅，我係覺得。咁簡單啲講啦，我譬如要 set 個白平衡啦，DJI Go 4咧係可以 set auto 啦。跟住有日光啦、陰天啦，即係嗰啲 preset 會俾晒你啦。咁但係咧DJI 5嘅話咧，淨係得 auto 同埋 K 數嘅啫。即係我要好快咁 switch 去陰天或者係日光，即係日光日白有太陽嗰陣時咧，咁你就要慢慢碌嗰個 K 數啦。如果你除非你真係用 auto 都冇所謂啦，咁就好麻煩，因為我哋拍片唔會用 auto 噶嘛，個 white balance。咁雖然佢 set 呢啲嘢冇咁方便咧，但係有啲 function 咧，佢又改進咗好多喎。咁譬如就好似 target lock 咁樣啦，你要揾一個 target 追住佢咧，乜都唔使開，連部機咧都唔使起飛，唔使轉模式，就咁喺個熒幕度 jack 一下，咁就已經 lock 咗嗰個 target 㗎啦。咁如果呢個情況下咧，喺 DJI Go 4個 app 入邊咧，你需要起咗飛先啦，然後進入一個模式先可以做一啲 target lock 嘅，咁就麻煩啲啦。咁另外啦，雖然佢個界面係比較簡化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個流暢感咧，即係流暢度咧，係DJI 5個 app 係會好少少嘅喎。咁所以咧，app 方面我覺得都係打和嘅。咁講完啱啱嗰啲嘢啦，我哋而家就睇下兩部機拍出嚟嘅嘢係點樣啦。咁頭先嘅測試梗係未完啦，當然要同部 Mavic 2 Pro 嚟做對比啦。咁其實都好難做對比嘅。因為大家嘅鏡頭又唔同啦，像素又唔同啦，咁我最後就決定將4800萬像素縮細翻去2000萬像素，咁睇下出嚟又係點樣啦。一如以往，我哋又喺畫面上面揾3個位置嚟放大100%，睇下邊部好啲啦。咁先睇一睇中間嘅成像啦。咁 Mavic Air 2雖然 sensor 細啲啊，但係4800萬像素呢，亦都保留好多 detail 嘅喎。咁 Mavic 2 Pro 都唔差啦，一樣係咁 sharp 嘅。
去到呢一個部分張相啦，好明顯見到呢 Mavic 2 Pro 呢入光多少少嘅，啲暗位都多啲 detail 嘅，始終 sensor 大啲呢係有佢嘅優勢嘅。咁再睇埋後邊球場鐵絲網嗰啲鐵絲啦，如果你係用 4K mon 嘅朋友呢，就應該睇得出個分別啦。咁 Mavic 2 Pro 呢係會多少少立體感嘅，咁 Mavic Air 2呢就爭少少啦。始終都係 sensor 大有佢嘅好處啊！再睇埋 corner 位啦，兩支鏡嘅表現又點呢？Mavic 2 Pro 雖然有呢個哈數嘅加持，咁但係 Mavic Air 2呢都唔差喎，都相當之結實喎。咁當然啦，暗位嘅表現呢，始終都係 Mavic 2 Pro 好少少嘅。咁我哋又試下將 Mavic 2 Pro 2000萬像嘅相 upscale 上去4800萬像嚟睇啊！咁你可以睇到啦，其實就真係唔係爭好遠嘅啫，甚至呢 Mavic 2 Pro 呢就更加有立體感喎。你留意下啲樓啊、嗰啲窗啊，同埋嗰啲鐵絲網啦，咁你會見到高像素呢始終無法取代 sensor 大嘅優勢嘅。又係時候對比下高 ISO 嘅表現啦。咁 Mavic Air 2咧喺 ISO 400嗰陣時都唔差嘅喎，畫面相當之潔淨嘅。咁 Mavic 2 Pro 咧更加唔使講啦，可以話 noise 都冇咁滯啊。咁喺 ISO 800嗰陣時咧，Mavic Air 2咧就有啲微粒出現啦，但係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範圍之內嘅。咁 Mavic 2 Pro 都仲係好好啦。咁去到 ISO 1600啦，Mavic Air 2嘅 noise 咧就明顯咗好多啦。咁但係都尚算 OK 喎，估唔到喎。咁 Mavic 2 Pro 的確係乾淨啲嘅。咁去到 ISO 3200啦，Mavic 2 Pro 嘅 noise 咧都明顯啦。咁 Mavic Air 2咧佢就控制 noise 都控制得唔錯嘅。咁當然嘅 detail 都一直喺度下降緊嘅。咁你睇下啲樓嘅邊啊，嗰啲窗咧就已經揾唔到一條直線出嚟啦。咁去到 ISO 6400咧，其實兩部機都唔得噶啦。Mavic Air 2嚟講呢，嗰啲 detail 咧就少咗好多啦，咁冇辦法啦，細 sensor 始終喺夜晚嘅表現係會差啲嘅。相片質素方面，整體咧當然係 Mavic 2 Pro 會勝出嘅。嚟到影片質素嘅對比啦，咁因為 Mavic Air 2咧就冇 D-Lock 啦，咁我哋唯有用佢嘅 D-Sync Lite 喎。咁 Mavic 2 Pro 咧就用翻佢嘅 D-Lock M 啦。咁大家都係拍 H265嘅。咁 Mavic Air 2咁細部機都出到 4K 25格甚至60格呢，咁都相當唔錯噶啦。可以留意翻鏡頭嘅變形啦，你見到呢右邊畫面呢同埋左邊畫面嗰啲大廈呢係微微向外曲咗嘅。咁嚟到 Mavic 2 Pro 啦，咁佢拍片嚟講不嬲都唔係話好 sharp 嘅，咁亦都有鏡頭變形嘅問題嘅，可以留意翻兩邊嘅大廈。咁你見到啲樹葉嘅層次感啊，或者個立體感呢，始終係會高過 Mavic Air 2少少嘅。咁我哋而家拍埋佢一齊嚟睇下。咁 Mavic Air 2係會 sharp 啲嘅，咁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嘅表現都唔錯啦。咁然後我哋呢就再 apply 同一條 LUT 落去做 color grading，咁都見到成條片都冇穿冇爛啦，就唔會話擺一條 LUT 落去就起晒格仔啊咁樣啦。咁我覺得都唔錯噶啦。咁睇完逆光啦，再睇下順光啦。咁順光就會少咗啲爆高光嘅情況發生啦。咁呢兩個畫面拍埋一齊睇嗰陣時呢，你會見到樹嗰啲立體感呢就更加有分別啦。你會見到 Mavic Air 2嘅畫面呢就係好 sharp 咯，但係啲樹就比較平面化啲嘅。雖然 Mavic 2 Pro 嗰個畫面呢就唔係好 sharp，但係呢你會見到佢啲樹呢係有個立體感喺度嘅。咁當然啦，Mavic 2 Pro 都仲可以加 sharp 噶嘛。咁 Mavic Air 2基本上 sharp 度都唔使再加噶啦。咁 Mavic Air 2咧，佢有個 HDR 影片咧，都好適合新手使用嘅。咁開咗之後咧，就好似手機嘅 HDR 相片同埋影片咁樣啦。佢就會將高光位啦、暗位啦調到最靚啦，咁然後再加埋啲顏色落去啦，咁條片咧就十分之鮮豔嘅。咁但係咧 Mavic Air 2嘅 HDR 影片咧，其實都係8bit 嘅影片啦，同埋個色域都係喺 Red Dot 709之內嘅。咁呢個 HDR 影片模式呢，就變咗乜都全自動噶啦，冇得校快門，冇得校 ISO 嘅，咁只可以校格數同埋嗰個解像度嘅啫。咁佢就唔同 Mavic 2 Pro 嗰個 HLG 啦。咁 Mavic 2 Pro 呢，佢係拍緊10bit 色深嘅 High Bit Lock Gamma 嘅。咁換言之呢，你擺上去呢個 HDR 電視呢，係可以調光調暗嘅，甚至擺上 YouTube 呢，你有個 HDR Mon 睇呢，都會變到好靚嘅。咁 Mavic Air 2咧都支援 4K 60格嘅，不過喺 4K 60格之下咧就冇咗 Active Track 呢個功能噶啦。咁同埋咧就喺夏天嗰陣時咧都幾容易過熱嘅，
就好似我拍攝當日咁樣啦。雖然天氣好熱，咁但係呢都接近日落嘅時間啦。我淨係用 4K 25格，再加呢個 Active Check 嘅功能，個圖傳都已經窒下啦。咁相信呢都係各方面嘅過熱而導致嘅。咁各位用嗰陣時呢，就真係要留意啦。咁最後啦，到底邊部拍片好啲呢？雖然 Mavic 2 Pro 呢有 D-Log 可以拍到10bit 嘅影片，亦都有真嘅 HDR 影片。咁但係 Mavic Air 2都唔差喎，佢可以拍到 4K 60格啦，又拍到240格嘅慢動作，真係十分之強勁㗎。所以拍片方面就打和啦。最後我哋睇埋其他規格上嘅對比啦。咁先講下個圖傳啦，大家都係用 OCU 星2.0啦。咁但係Mavic Air 2咧喺FCC 嗰陣時咧就可以去到10公里咁遠嘅。而 Mavic 2 Pro 咧喺 FCC 嗰陣時咧去到8公里嘅，咁呢個係理論值嚟嘅啫，實際上我都冇試過嘅，因為一般嚟講我都係飛到1至2公里嘅啫。咁有人試過用部 Mavic Air 2由北角飛去沙田啦，咁我就唔係咁建議啦。咁另外避障功能咧就一定係 Mavic 2 Pro 好啲噶啦，佢有6個方位嘅避障嘅，就係前後左右同埋上下啦。而 Mavic Air 2嘅話咧就係得前後同埋下方嘅感應嘅啫，所以避障方面咧就 Mavic 2好啲啦。咁最後就係速度啦，速度嚟講都係 Mavic 2好少少嘅。喺呢個 Sport Mode 嗰陣時咧就去到72公里嘅，而 Mavic Air 2喺 Sport Mode 嗰陣時咧最快都係64公里嘅啫。好啦，最後有啲嘢要注意嘅就係 Mavic Air 2佢嗰兩對翼啦。咁咧佢係有分黑色同埋銀色翼啦，但係咧 Mavic Air 2咧兩隻翼調轉裝咧係裝得上去嘅喎。但係咧 Mavic 2 Pro 嘅話咧，黑色同埋銀色翼調轉咗裝咧係裝唔上嘅。咁所以咧我哋用 Mavic Air 2裝翼嗰陣時咧，一定係要對翻黑色同埋銀色嘅翼裝喺邊啦。如果你未玩過航拍咧，想接觸下航拍咧，我建議你可以入手 Mavic Air 2嘅，因為佢個圖傳都好好啦，操控亦都好好啦，電量都好好啦，比起呢個 Mavic Mini 真係好好多嘅。咁我絕對唔建議大家買 Mavic Mini 嘅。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有 Mavic 2 Pro 咧，就唔使特登去買多部 Mavic Air 2啦，除非你想集郵嘅啫，又或者你本身係一個輕量主義者，咁先至走去買部 Mavic Air 2咁樣咯。今次兩部機嘅對比咧就係咁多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記得撳個 like button 啦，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 channel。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